豬肚包翅咧就食得多啦，但係豬肚包雞咧我真係認真第一次食啊！呢幾日咧突然降溫，梗係打翻個港式邊爐啦。港式邊爐咧基本上一定要有牛肉同埋海鮮嘅。好多人問我呢間好唔好食，今次就試一試佢啦。早晨，我係鄧小嫻啊。鋪頭隔離嗰間邊爐咧好唔好食？我真係答唔到佢，我因為未食過。好大雨啊！成日可以去旁邊食，咁大雨咁凍，打邊爐都穩陣嘅。先翻鋪頭飲啖啤酒解下酒先。今日就試試呢一間隱爐啦。其實而家反季節食嘢咧，咁樣咧就唔使同人爭啦。暖粒粒嘅胡椒雞煲，我揀好辣。冇人食得到好辣咧？港式邊爐咧點可以少得海鮮㗎？我哋未上煲嘅時候咧，佢已經上晒啲肉俾我哋咯喎。我哋試下牛肉係咪黐住個碟嘅時候咧，原來發現咧下邊墊住嘢喎。呢個豬肚包雞138蚊，你覺得抵唔抵咧？我覺得 OK 抵喎。服務員同我講咧，以前係用開老雞嘅，但係佢有啲香港朋友嚟到咧，或者雞好硬食唔落，換咗隻嫩雞喎。咁等佢剪雞嘅期間咧，我哋入去飲啖湯暖下個身先啊。胡椒啱啱好啦，我覺得係就係要咁樣嘅，真係太辣啦，好飲啊，就係咁辣，真係好飲。哇！呢個湯正，大把聲喎，我哋可以揀胡椒味。係啦，我呢隻係最辣嗰隻，係好味嘅。係。係咯，我覺得黏口即係證明夠啊，嗰一嚿係啊。點解要聽香港人講要換隻嫩雞咧？一定要夠身嘅雞先好食噶嘛。無可否認咧，呢個湯咧真係好得啦。第三碗真係搞唔掂。個豬肚又腍腍咧，呢啲咬口成日係緊韌韌地嘅，但係我中意。每個人心目中都有自己嘅雞。咁有話10年內嘅。嗱，大家想食雞嘅話咧，叫呢個脆皮雞。呢個脆皮雞咧好食過隻雞好多嘅。脆皮雞，點啊？啱啱好。呢啲冇人。烹熟到啱喎。呢隻雞又好食過啱啱嗰隻雞啦。間店咧就寫住橫琴本地蠔喎，有冇一個主持人解釋下？而家仲冇橫琴本地蠔咧？咁啊，感覺有啲似魚生蠔。呢個豬肚啱我啊，好有咬口啊！啲人成日問我隔離間嘢好唔好食咁，而家答到佢啊，個湯好好飲啊！竹身咧感覺上細條少少嘅。我第5碗啦已經。竹身入邊釀咗嘢嘅喎。竹身要電釀咗蝦。你望下咩叫新鮮啦？條魚上到嚟仲喐緊㗎，先100幾蚊條咋？呢個情緒價值咪叫到位咯。係原味嘅。食個新鮮嘅。一啖飯一啖魚，認真唔錯啊！100零蚊咋？湯咧停咗幾秒咧就起晒衣啦。我哋加翻咧都係加翻原湯嘅。呢份豬頸肉咧，我印象記得咧好似係28蚊嘅，都抵食啊！好嘢爽嘅 ，OK 嘅。佢老實咁講咧，佢嘅牛肉質量咧就唔夠香港嘅牛肉質量咁好嘅，但係人哋幾份等於香港1份，所以如果俾我揀嘅話咧，呢度真係性價比一流。呢度牛肉咧，無論油脂、味道咧，都係好絕對對得住個價錢，甚至係超值嘅。呢個手切吊龍咧係最好食嘅。新鮮牛咧，其實我覺得反而就冇咁好味嘅，我自己覺得都係。你雪過嘅牛肉排咗酸嘅話咧，就係會好啲嘅。即跳嘅話咧，感覺上視覺靚啲。呢個吊龍我係打邊爐真係唔錯啊！比我想象中好，真係唔係講笑。係冇期待咧，突然間就會覺得OK 喎。咁你為咗人哋講到哇咁好食咁好食，你過去原來都係嗰啲嘢，邊有咁誇張啊咁樣？因為你有期待啊嘛。你冇期待嘅話，食起身咧就覺得原來普通嚟講食餐飯 OK 喎，即100零蚊條魚。200零蚊個豬肚包雞 OK 啦，我覺得係嘛，冇得輸。啱啱個食海鮮啊，食牛肉啊，係咯，我哋食咁多嘢喎。係啊 OK 我覺得。係唔係一個伏店嚟嘅 OK 嘅。以為睇到呢度咁耐都仲未走，肯定係鐵粉嚟嘅。隔離間恭喜發財嘅話咧，如果係去到食完嘢嘅話咧，過去關注我嘅話咧，我送你杯啤酒，其實幾好玩嘅。好快喎！哇！2023，哇！俾面點個關注咧。